號，啱啱剪完頭髮，而家去嗰個太子灣啊，即係近前海。我諗住過去嗰個 K11行下，搭地鐵都成個鐘頭，我覺得係。下一站跟住再去前海搭巴士返中山。新開啊 K11 即係香港尖沙咀嗰個 C 出口。成個車有實 Q， 一出嚟喺個鏡頭望一望啊，出去先。C 出口，C 出口唔知 C1 定 C2咧？應該一出去就 K11嘅。其實呢度山卡拉嚟嘅，應該我睇個地圖係最海皮，即係其實呢度一出去就應該係海邊皮位嗰啲地方嚟。我哋攞一塊地喺度起，新世界話呢排都唔係好掂，好似。去尖沙咀嗰個去過嘅，上個月，佢又係啲即係好似好藝術咁樣，但係冇乜嘢行，即係可能香港細嘅地方去即係有樓上有樓下，跟住又轉彎，即係去唔得大個地方，行得即係3800咁好似。咁可能呢度大啲喎，呢度今年先開幕嘅好似。咁下一陣啦，行半個鐘度啦，睇一睇。下一陣咁就走。其實啲商場都唔係好啱行嘅，不過過嚟睇一睇咯。呢度地鐵站真係行出嚟 C 出口，一個嚟已經係對馬路。K11我都等，佢連續1嚿2嚿3嚿，跟住白色個波都係，所以啲全部都係新嘅，呢啲冇人住，啲樓幾靚起咗，呢個啱啱起喎，呢度仲係起緊地鐵站上面，啱幾站。一區全部新嘅，冇人。深圳真係犀利啦，全部都高樓大廈。行過去先，一上去應該。K11，下次帶你哋過嚟啊！呢同尖沙咀嗰個起嗰啲設計差唔多一模一樣，呢度大好多，冇人不過蝕水啦呢度。即係如果喺度開鋪真係大鑊就冇人。入到嚟行到呢度都有陣香水味，幾犀利。呢度唔知咩嚟都入去，唔喺度入去，又要上樓梯。入去試下先。都好大嘅，連續幾個商場黐住。呢啲真係唔係普通商場。呢個未開，封住咗。我覺得鋪頭都急嘅啦，呢啲好急嘅，即係做臨時檔口咁樣。呢個同尖沙咀都差唔多，不過上面都冇開上面，全部封嘅咧。呢啲排版上面全部都冇開，樓梯都封住。Hot Mart 有冇買啊？有 Fufu 斷晒貨啦！
嗰啲貴嗰啲嚟嗰啲冇啦，300幾蚊啫，炒價都好似係。啲全部都臨時單位嚟，即係唔係一間商鋪嚟，啲全部都係。冇人。離遠睇都有個碼頭啊嘛，呢度即係而家呢度條橋行過去，全部都大廈。呢度出邊嗰啲路啊，冇乜人，靚就好靚。啲商場，呢度橋，呢度頭先上去就係南館，呢度就唔係北館，喺行到就南館，即係行到第9 K11。太子灣新世界哇，購物坊佢樓幾靚，呢啲都幾靚嘅。不過住呢度都好偏僻嘅啫，你出翻路成個鐘頭就搭地鐵。不過揸車嘅，但係你搭地鐵都係遠。咁都係近時填海填出嚟嘅喎，全部都空嘅鋪頭，即係全部都係臨時鋪頭，冇一間實體店。喺度唔知幾耐發展得起，真係大鑊真係！成棚人見到啲保安啊、清潔啊，收租唔知收唔收得翻嘅，全部冇人嘅呢啲都係臨時嘅，呢啲鋪頭冇門冇聲，成個商場空空如也。佢今年起好嘅應該。照計又招商全部搞掂啦，全部冇人，呢啲自己有啦，咩周六福啊，梗係周大福自己名下集團嗰啲。香港我都有啲，中間嗰啲冇啦，快啲食物就。呢個我都唔想行真係，全部冇人嘅空嘅，真係慘真係。行就多過睇啲人，多埋。呢度2樓，呢度南館咯，南邊嘅設計又唔同。呢度仲衰過羅湖，普通一個商場，佢上面好似都冇燈，冇開燈，黑掹掹嘅先。上面都唔使上啦。仲咁多，呢度頭先我咪講話香港嗰個即係行唔係咁好行嘅，左左右右。呢個咧就大得滯，呢個冇字喎，我哋睇下冇3萬先。盡頭呢個即係北館南館。佢連最出名嗰啲咩 Gucci、LV 嗰啲都冇，即係通常你咁靚嘅商場，去地下啲全部 Chanel 啊、LV 嗰啲嘅。哇！睇下有冇衫賣先。之前都想嚟行下，買嚟短褲。睇下咩衫賣先。好，等陣再影。呢度冇衫嘅喎，食品啊，樓下先買，呢度買床。2樓，1樓就男裝，嚟睇先。佢連嗰啲連鎖品牌都冇喺度進駐嘅，咁失敗嘅好似。
即係麥當勞都有間無記度